做十字架之後呢，咁呢，我哋就做多一個步驟。咁呢，就係記住啦。咁如果呢，做完個十字架之後呢，你做一個步驟就係左上又係記嘅。第三層呢，差唔多個步驟都要記啦。左上頂右，右再上頂再轉翻左，右再下頂再轉右，右再向下，左再向下。好，跟住呢，本身其實呢，因為就係如果做咗我呢個步驟嘅話呢，應該出現咗一個田字，等我就好似類似咁嘅一個田字。做我呢個步驟應該係咁嘅，記住田字呢，一唔係就喺呢一邊，一唔係就喺呢一邊，一唔係喺左，一唔係就喺右，一定係朝上嘅個 V 字。如果係左邊嘅 case 嘅話呢，佢嗰個橙色嘅方法一定會喺左邊，右邊一定喺右邊。我哋而家見到呢樣應該左邊嘅 case，因為如果右邊橙色嘅方法應該喺呢度，佢而家冇。但係喺左邊嘅話呢，左邊有喎，所以呢個左邊 case， 將個 case 點呢？上嚟轉翻頂去左，右再上頂再右，擺翻落去，再轉翻再擺翻落去，咁就會完成噶啦。如果右邊 case 咁點呢？右上頂向右，左再上，左再向右，咁樣。咁呢，咁你就會完成咗第三層噶啦。之後接住落嚟，我哋就要將呢啲一樣嘅色呢，就要整啱。好，跟住點呢？